我新手咩包佢？我唔肯用。咁就攞特級步槍。我唔好玩佢攞 RPG。左輪盾牌、汽油彈。我先攞咗左輪，咁佢以為都冇幾屈嘅。將佢即係我唔係太識玩嘅，因為我呢個等級佢應該唔會講我係新手，又再攞出真實力。佢真係厲害。喂，中兵師啊！你死定了！我告訴你，咁中意玩突擊步槍係咪啊？我盾牌都我平時用開個招唔起效，咁就唔好掛咗啦嘛。就3人稱會好啲，我覺得。只要一度話鏟或者試下小刀，不過小刀必須。攞咗啦。Oh my gosh！ 都係咁樣保險啲。What the？ 佢仲未用。我應該揀呢個場地。咁樣又好。打一場就輸，仲有最後一個出級新手好嘛 ？OK， 我嚟去呢度。不要，我偏要選男的。咁就唔好怪我追隻槍啦。攞下我新買嘅十字弓，我試下先。又唔應該攞十字弓。唔可以變 C， 所以我都唔變。我只係講下，因為比頭先呢個悲強氣爆咁樣喺度。我覺得我應該用翻突擊步槍，因為我用咗你係爆頭先。我喺邊啊？咪就係觸犯天條，咁呢個培根頭咪觸犯咗天條咯。咁我之前咪觸犯咗天條咯。本事影，而家我覺得呢個人咁 pro 嘅，佢應該就係想觸犯天條。嚟啦！攞翻突擊步槍啦！太耐冇玩突擊步槍，手感有啲冇咁好。好啦，所以。What the？ 追嘅。
其實只係換蛋啫，唔係咩佢，唔係咩。不過仲細要開好啲，係時間整爆。我攞咁耐嘅，都唔係好耐啫，其實係咪咁時候㗎？我唔想嘥咁多時，因為我哋影片就10分鐘少少。我發現其實如果我哋兩個都唔離開嘅話，之後我哋會兩個一齊傳送到更加少片。咁所以我哋只要佢唔離開，只要揾多2個人都得。唔好再俾我睇到嗰個咩聊天功能需要驗證呢個位置，我氣炸了。OK， 十字路口即刻揀。喂，競技場你知唔知我贏咗超過1000次但都？我唔係贏咗超過1000次，係嗰個小回合贏咗超過1000次，唔係回合。呢個追槍啦。我喺小回合入邊喺嗰度贏咗1000次超喎應該，因為我見到系統係咁寫。Oh my god！What the heck？What the？Oh my god！點解唔同我一齊玩追擊咧？但係點解佢就玩追擊成晒？我頭先對嗰個人講。OK。突擊。Oh my god！我攞錯。呢個我認為最爛組合入邊嘅其中一款。Oh my god！ 真係輸咗。What the heck？仲喺度上下做運動，如果唔係攞錯槍，你可能已經我都係攞 RPG 死咗。RPG 頭先喺度鞭屍嘛，做上蹲下都。還返俾你，玩完。Oh my gosh！ 我惹咗佢啦又。再嚟啊！左輪，快啲左輪！Oh my gosh！Oh my gosh！OK， 冇事。哦，有事。I have some is。Oh my gosh！ 俾呢個。哈哈 ！Oh my gosh！Oh my！麻塞，最多食佢一個唔爆頭。我但凡食一個爆頭嘅都拜拜啦。Oh my！ 嚇？咁我都攞咗。我就企喺呢度今日。Where's the people 啊？
gosh！ 變屍咩？好得戚！我覺得我應該都嚟要 check 下。覺得咁樣啦。嗰邊 ？Oh my gosh！ 換啦。我咪跳。變屍嘛啊！唔合喎，歌詞同呢個 background。嚟新嚟 ，what the heck？ 咩事啊？嗰度睇唔到發生咩事 ？what the heck？ 我知道咩事。what the heck？ 我最多食一下追擊都唔飽。Oh my god！ 咁多小魔蛋喺度。佢係十字弓，單飯都食一個爆頭十字弓都先拜拜，say拜拜。挑戰 ，what the？ come on！ 咩師仔 ？Oh my god！ 又係呢個人。OK， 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拜拜。因為我哋冇10分鐘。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拜拜。